Example 6題目十分簡單，有個長方形，咁你就畫個長方形。佢就話呢個長方形嘅 length 係30 cm。第二句嚟了咯喎 ，with is 嗱，回想翻 is 係數學符號，乜嘢意思 ？Yes 等於 of 咧就真係的就真係乘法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知道 with 其實就係我哋嘅 length 再乘40%。不過同一時間你知道個 length 咧其實係30嚟㗎。咁所以個 with 咧就真係話30乘40%，亦就係我哋 A part 嘅呢條算式。所以請你寫低啦 ，A part with 就係等於30乘40%，12 cm。Part B perimeter 呢個字中文解周界，長方形周界回想公式3、2、1，係啦，係唔係長乘闊，係長加闊乘2咁啊，所以 perimeter 等於長加闊再乘2，咁即係答案呢應該係84 cm。C part area 揾面積就真係長乘闊啦，30乘12，答案360個 cm square。